你老味咪又係驅趕你哋兩隻死乞兒！咁佢話我係佢老，唔係佢話我係河馬個女，係個全世界人都知㗎。差人叔叔，你哋係咪又護送佢哋兩隻嘢走啊？佢哋話我知呢單嘢嚟㗎，所以係你個女。咁我要望清楚我老豆。喂，咁你唔可以放咁你，我點解6分鐘我老豆啊？你會毒咬你㗎？係啊，冇錯。老豆嚟㗎，契媽幫我揸住吧。即係佢真係係，你話你老豆咧，我中咗10幾年嘅老豆啊！老豆，跟住你啊！老豆，睇下先。喂，我睇清楚，我望清楚咋。咁逼我喐手啦嚇佢，快講佢啊！你夠膽你咪喐手啦！我靠你喐手啊！而家你睇。夠膽你咪喐手啦！嚇鬼咩？死老嘢！